為方便各位觀眾，今日我將第1至8集合併成呢條長片，一次過俾大家睇。老實講，要到幾多歲開始至唔信世界上嘅聖誕老人呢？你哋咁無聊嘅話題，對我嚟講根本就唔關我事。不過講到我由幾多歲開始至唔信嗰個着住紅衫嘅阿伯就係聖誕老人，我可以好肯定咁話俾你知，我由一開始就已經唔信啦。我就只係信春節財神。我知道嗰個喺幼稚園聖誕 party 度出現嘅聖誕老人係假嘅，就算我冇親眼撞見阿媽喺度錫聖誕老人啊，但係醒目嘅我早就已經懷疑呢個聖誕節先開工嘅阿伯究竟係咪真係存在啦。不過嗰啲咩外星人啊、未來人啊、幽靈妖怪啊、超能力者啊、邪惡組織啊咁，仲有同佢哋戰鬥嘅特攝動畫裏面嘅英雄，我都係過咗好耐先至發現，原來佢哋根本就唔存在喺呢個世界上噶嘛。唔係，其實我早就發現噶啦，只係我一直都唔想承認咁話啫。哎呀，你又嚟咯，成日講啲唔知乜嘢夢想，唔去翻學啊！我內心深處其實係好渴望嗰啲外星人啊、未來人啊、幽靈妖怪啊、超能力者啊，仲有嗰啲邪惡組織會嘭一聲咁出嚟喺我眼前。只不過現實就係出乎意料咁殘酷。我一邊驚嘆世界嘅物理法則有幾咁偉大，慢慢我就開始唔再熱衷睇電視嗰啲 UFO 特輯同埋靈異節目。外星人、未來人、超能力者，邊會有先得噶？不過我又幾希望佢哋真係存在噶。我個心好似計緊現實同幻想嘅 HCF 咁，唔經唔覺我大個仔。不過講真，如果真係有啲怪事發生，例如樓下便利店突然出現外星人買奶茶，我都希望自己會遇到嗰單，至少咁樣人生都多啲劇情，少啲供樓壓力啦。到咗我初中畢業嘅時候，我呢種細路仔時代嘅幻想已經不現，亦都逐漸習慣咗呢個平凡嘅世界。我就係咁做咗高中生，冇咩遺憾啊！直到有一日，我遇到佢。我喺東國中學畢業，叫涼宮春日。我對普通嘅人類一啲興趣都冇。你哋當中有外星人、未來人、異世界嘅人或者超能力者嘅話，咁你哋就即管嚟搵我啦。係咁多。佢喺度搏出位啊！一另個原來個超級靚女。你哋兩個相遇嗰刻，全世界都靜止咗，因為大家都唔知笑定喊好。係咁啊！我諗係人都會當佢喺度講笑，但係就結果嚟睇，佢呢啲唔係搏出位，亦都唔係搞笑。春日無論幾時都係咁認真。我哋兩個就係咁樣相遇。牌細個信外星人，大個信愛情，結果兩個都撲街。如果你都仲信奇蹟，就記得 like 同留言，唔信都唔緊要，關注亂屌河馬，我保證下集繼續離晒譜。呢一位涼宮春日，如果佢粒聲唔出坐喺度嘅話，你只會以為佢係個靚女高中生。最初我仲諗住坐喺春日前面個位，可以嚟個近水樓台先得月。唉，我真係鬼迷心竅，快啲搵人嚟揼我啦！係啦，你自我介紹嗰陣講嘅嘢，究竟有幾多成係真㗎？我自我介紹講緊乜嘢啊？你講嗰啲咩外星人嗰啲咧？咁你係咪外星人啊？咁我又唔係。唔係咁即係點樣啊？冇啦，都係冇嘢啦。係咁就唔好同我講嘢啦，喺度嘥晒我嘅時間。哼！唔使介意噶嘛。後來我先知道，原來佢哋成班都係同春日喺同一間初中畢業嘅。如果你係對佢有意思嘅話咧，我唔會怪你嘅。不過算數吧啦，因為我讀初中嗰3年都係同涼宮同班，所以好清楚佢嘅。呢個人係成日做埋啲超乎常理嘅事嘅。例如佢嘅自我介紹。冇錯啊，佢初中嗰陣已經成日做埋啲冇人知佢做咩嘅嘢噶啦。最出名嗰單就係校園塗鴉事件。即係乜嘢啊？咪有種用石灰嚟畫白線工具嘅，嗰啲叫咩咧吓？唔好理啊。總之佢用嗰樣嘢喺校園度畫咗個好巨型、形狀好怪圖案。佢仲有夜媽媽入嚟畫添噶。唉，我都有聽過呢件事啊！我記得當時報紙嘅新聞版都有登過，睇落好似係幅畫得好簡陋嘅納斯卡地上畫。你意思係嗰個犯人就係佢啊？佢自己都咁講啦，應該唔會有錯。試過有朝翻到課室，佢將課室裏邊啲台凳全部搬晒出走廊。又試過用油漆喺學校個天台度畫星星圖案。有次仲試過喺學校貼個細古靈精怪符咒添啊！仲係貼僵屍塊面度嗰啲符咒啊！真係唔知佢搞咩。只不過咁，佢又的確幾受歡迎嘅，因為佢個樣生得靚啊嘛。而且運動方面又掂啊，成績方面無論邊科都係咁好嘅。雖然佢係個怪人，但係如果佢唔出聲嘅話，都睇唔出噶。
你咪又收到啲咩路邊社消息啊？有一段時間佢不斷咁換畫喎。據我所知，拍得最長嗰個咧就拍咗1個禮拜，而最短嘅嗰一個就係向佢表白成功之後嘅5分鐘就已經俾佢飛咗啦。我冇時間同你哋呢啲普通人類拍拖啊！係咁，一開始就唔好應承人啦。唉，我都係聽翻嚟嘅咋，係講真噶，我都唔知點解人哋同佢表白，佢又點都唔會拒絕噶，所以我趁你俾性格美少女苦惱少男科心前講定先，死心吧啦。死唔死心都唔關我事喎，我對佢都冇興趣。如果俾着我揀嘅話，呢一班裏面嘅首選就係佢啦。哦，朝倉涼子，佢可以話係成個1年級嘅女生當中頭3甲嘅人馬。高中1年級嘅所有女生，你全部都 check 過晒啊？梗係啦。想知點發展？記得follow我亂屌河馬。我將佢哋分成 A 至 D 4個 grade， 其中 A grade 女仔全名咧，我全部都記得晒㗎。係咁，招倉同學就係屬於 A grade 啊？佢係屬於 AA plus 㗎。我肯定佢嘅性格都一樣好好嘅啫。頂超倉同學個 AA Plus 啊，係咪即係茶餐廳 A 餐加雙拼咁巴閉啊？呢段時期，涼宮春日佢仲係好安分守己，對我嚟講呢個月都算係非常之悠閒嘅。只不過春日嗰啲怪異行為嘅徵兆，其實喺呢段期間都已經開始浮上面㗎啦。點解我會咁講？線索1，佢每日都會轉髮型嘅。星期1、2、3、4、5，隨住日數嘅增加，辮仔嘅數目亦都會增加。到咗星期1就會 reset 翻做0，然後每日摘多一條，直到星期5。究竟星期日個頭會摘成點嘅咧？我都好想睇下。禮拜5摘到成個西遊記蜘蛛精咁款，星期日會唔會變成科學怪人嘅髮型啊？線索2，上體育堂嗰陣係男女分開上嘅，女仔係喺單數班房度換衫，而男仔就要去雙數班房嗰度換衫。不過佢唔理男仔係咪出晒班房，就會斯斯然咁除晒上身嘅水手校服。睇嚟佢當在場嘅男仔都係成班薯仔。班男仔睇到，連手機跌咗都唔記得執。線索3，講都冇人信啊！就係春日佢竟然走去試勻晒學校裏面所有嘅學會，唔單止係運動部啊，每個學會都好熱情咁邀請佢加入，不過佢全部都 say no。之後佢每一日仍然睇心情去參加唔同嘅學會，但係結果佢最後都係一個學會都冇加入到嘅。佢究竟想做乜㗎？呢種行為啊，同我阿婆去超市試食完行開嘅招數一模一樣。就係咁唔經唔覺，好快到咗黃金周之後嘅第一日。係。喂，你呢個順帶一提，阿虛呢個名係我花名，好心佢哋唔好成日咁樣嗌我啦。阿虛，你個名改得啱啊！真係虛到連外星人都唔揾你。哦，今日係星期3啊！我一路埋位一路諗住呢樣嘢，我定係似有善頂啦。除咗呢樣嘢，我諗唔到其他解釋方法。你係為咗對付啲外星人，所以每日都轉髮型。我竟然開口同涼宮春日講嘢。你係幾時發現㗎？前嗰排咯。啊，係啊！我有個咁樣嘅諗法，我覺得一個星期裏面，每一日都會俾人一種唔同嘅感覺。以顏色嚟講，星期1就係黃色，星期2係紅色，星期3係藍色，星期4就係綠色，星期5就係金色，星期6係啡色，至於星期日就係白色。其實我大概都 get 到佢意思嘅，即係如果以數字嚟表達，星期1就係0，至於星期日就係6咯。係啊，但係我就覺得星期1應該係1先啱喎。你理得我啫？我有問到你意見咩？係啊。上集講到阿虛呢條友日日研究涼宮春日個髮型。喂，你兩個係咪學緊通關版核酸碼系統對焦啊？睇到眼都謝。我以前係咪曾經唔知喺邊一度見過你啊？冇見過。所謂契機，通常都係一啲微不足道嘅事，而呢件事的確成為咗我哋開始傾偈嘅契機。但係我最驚訝嘅都係春日佢正常咁答我，而唔係你好煩啊，春財同我收聲啊，呢啲有咩所謂？我仲以為佢實會咁樣同我講嘅添。所以第2日見到春日佢一口氣剪短晒佢成把長頭髮嗰陣，我真係覺得有啲 hurt 嘅。喺我同佢講完髮型之後，第2日就去剪晒啲長頭髮，分明係睇我唔順超嘅啫。喂，人哋剪頭髮關你鬼事啊？冇咩點解？嗰次之後，
喺上早會之前嗰少少時間，同春日傾偈已經成為我每日例牌做嘅事。拍拖個男仔喎，係咪真㗎？阿虛，你個八卦精，究竟點解我一定要同你講埋呢啲咁嘅嘢啫？雖然唔知你喺邊度聽翻嚟啊，不過唔緊要啊，橫掂大部分都係真嘅。咁多男仔之中，你想認真同佢拍拖嘅，真係一個都冇啊？一個都冇。嗰啲男仔每一個都係喺度懶認真，成班都白痴咁，而且又唔係外星人、未來人，又或者超能力者喎。唔係都好正常啫。仲有啊，個個都係喺電話度同我表白，咁即係算點啫？呢啲咁重要嘅嘢，梗係要當面同人講噶啦。哦，呢樣又啱啊，暫時附和下佢啦，出嚟直接講。其實呢一點都唔係最重要啊。咁即係點啊？最重要嘅係，唔通呢個世界上好嘅男仔絕晒種，淨係得翻呢啲咁無聊嘅男仔？我由初中嗰陣開始就已經俾呢個問題搞得好懵噶啦。係咁，你覺得點嘅男仔先叫做好啊？始終都係要外星人。外星人或者係同 level 嘅生物都可以。總之只要唔係普通人類嘅話，係男係女都好，我都冇所謂。點解你係都要咁執着，一定要人類以外嘅生物嘅啫？因為佢哋有趣過人類好多。喂，仲睇快啲手，快啲關注啦，遲咗就冇得睇噶啦。喂，阿虛，你究竟用咗啲咩符 fit 啊？你喺度講咩啊？我咁耐以嚟啊，都係第一次見到梁公佢同人講咁多嘢嘅啫。你同佢傾過啲咩嚟啫？我講過啲乜嘢咧？我好似只係隨便問下佢一啲問題咁啫。簡直係驚天動地啊！阿虛不嬲都係中意埋啲古靈精怪嘅女仔噶啦。唔好講埋啲令人誤會嘅說話啦。我都好想知道啊，無論我點同梁公同學去傾偈都好，佢始終都係唔肯睬我嘅。究竟點樣先至可以同佢傾到偈咧？係咪有啲咩秘訣啊？我唔知道。不過我總算放心啦。梁公同學一直俾班裏邊其他同學孤立，始終唔係咁好。佢可以識到你呢個朋友，真係件好事嚟啊！朋友啊？咁你要繼續幫梁公同學佢慢慢融入呢一班裏面啊！我哋咁難得有緣到埋同一班，大家應該好好相處先至係噶嘛！拜託晒你啦！你講就易咯。如果以後有啲咩需要通知梁公同學嘅，到時就麻煩你轉達翻俾佢知咯。等一陣先啊！我又唔係佢嘅經理人，點解要我做埋啲咁嘅嘢？唔該你啦。即係叫你做人間 WeChat 啦。阿虛，我哋好朋友嚟噶嗬。真係啊，一個二個都傻噶。到咗調位嘅時候啦，我伸手入去餅乾罐裏面一抽，就抽到窗口嗰紅油咩所上嘅第二個超筍靚位。今次發啦，再見啦春日 ，forever。緣分嘅嘢，使唔使翹實咁？你都唔好唔信。聽講學校所有學會你都試勻晒嘅，係咪真噶？如果你覺得有邊個學會好玩嘅話，不如介紹俾我啊！冇，完全冇。諗都唔使諗就答我。完全冇啊！睇嚟呢個人嘅口頭禪係完全冇。我原本諗住升咗高中會好些少咁啦，但係結果同免費教育嘅時代一啲分別都冇。我係咪揀錯咗學校咧？你究竟用咩準則嚟揀學校噶？有個學會叫做推理研究會。係啊，點樣噶？簡直笑死我啊！由創會到而家，連一件半件似樣嘅事都冇發生過，成班會員都只係沉迷推理小說嘅宇宙做，想搵個名偵探嚟睇下都冇。實係咁噶啦。我本來對超自然現象研究會都有些少期待嘅，點知嗰度淨係得啲神秘主義嘅狂熱分子咋？你點睇啦？冇咩點睇喎？真係太無聊啦！咁大間學校，點解連一兩個好玩啲嘅學會都冇噶？冇嘅話，咁都冇辦法噶啦。因為講到尾，大部分嘅人類都只會滿足於自己眼前嘅現狀。至於嗰一啲唔甘心於現狀嘅人，就會發明或者係發現啲新嘢，而令到人類嘅文明發展落去。例如話想喺天空度飛嘅話，就製造飛機；想移動得輕鬆啲嘅話，就發明汽車同埋火車代步。不過呢啲都係靠一小部分人嘅才能同埋諗頭先會創造到出嚟嘅。咁即係話，得天才先可以將幻想變成可能。我哋呢啲咁嘅普通人，平平凡凡、安安穩穩咁過一世，咁就最好噶啦。你好煩啊！當你講道理講贏咗，呢段對話好可能就係刺激起佢嘅導火線。係啦，呢一刻失驚無神嘅光臨。你做咩啊？我諗到啦！乜嘢啊？點解呢啲咁簡單嘅嘢，我要到而家先至諗到噶？你講咩啊？既然冇嘅話，我自己整翻一個咁咪得啦！再問你整咩啊？整學會啊！
連阿虛都認命啦。我知道啦。不過你而家冷靜啲先。咁嘅反應算點啊？呢個咁犀利嘅發現，你應該要開心先至係噶嘛。唉，不過我哋而家上緊堂。啊，搞好未？搞好未？等陣老師罰抄書，你仲燒唔燒得出嚟？你要幫我手啊？我覺得你似恐嚇我多啲喎。你要我幫你咩啫？咁就梗係整個新學會啦。呢啲只不過你一時興起嘅諗法，點解一定要我幫你手喎？你答咗我呢個問題先啦。我而家要去搵活動室同埋會員翻嚟，你喺放學之前準備定要交俾學校嘅書面資料咧？你究竟諗住整一個乜嘢學會啊？係咩學會都冇所謂啦，總之整咗出嚟先算啦。聽到未啊？今日放學之前要記得幫我調查清楚，而我就去即刻搵個活動室翻嚟，知道未啊？哇，你咁都得啊？要創立個同學會嘅相關規定，人數要5人以上，要決定顧問老師、名稱、負責人同埋同學會嘅活動內容，根本就唔需要專登去查啦，因為學生手冊後面有寫噶嘛。咁你頭先又唔同佢講，不過要我賭幾多都得，春日佢諗得出嘅內容，我寫包單，絕對冇可能符合嗰條充滿創造力與活力嘅校園精神嘅條件。等陣啦，又嚟！由今日開始，呢度就係我哋嘅活動室啦。咪住先啊，究竟呢度係邊度嚟㗎？文化係組織嘅學會大樓，好似美術部、管樂部呢啲，咪會有美術室同埋音樂室之類嘅。其他冇特別課室用嘅學會又或者同好會，佢哋全部都會集中晒喺呢一度，通稱舊館。而呢間房就係文藝部嘅。咁原本嘅文藝部咧？佢哋喺今年春天，所有3年級新畢業就會冇晒會員。如果冇新會員加入，就會被校方廢除。想搵多個咁嘅學會都冇㗎啦。而呢個女仔就係今年唯一加入嘅新會員。我都係會員啊。係咁，文藝部即係冇俾人廢除啦。而家都差唔多啦，得一個人咪即係等於冇。係咁，呢個女仔點算啊？佢自己話冇所謂喎。係真唔係㗎？我 lunch 嗰陣見到佢，我問佢借活動室，佢話可以隨便用嘅。佢好似有書睇就得㗎啦。你哋點解唔問下我啊？不過佢份人又真係幾奇怪㗎喎。你有資格話人咩？喂，你哋當我透明啊？我叫長門有希。係啦，長門同學，呢個人諗住借你呢間房嚟做個唔知咩社團嘅活動室㗎，你覺得咁樣都冇問題啊？冇所謂。啊，唔係啊咧，咁樣可能會帶俾你好多麻煩㗎。唔緊要。你可能會俾呢個人拋走添㗎。是但。總之而家就咁決定啦，以後放咗學之後就喺呢間活動室集合，一定要嚟啊，知唔知啊？唔嚟嘅話就判你死刑。我知道啦，我都唔想俾佢判死刑。而家首先要搵會員，起碼仲要搵多2個人先至得啊！你唔係啊嘛？連文藝部嗰個女仔都計埋入去噶啦，你唔係離譜到將人哋當係活動室裏面嘅我都有喺度㗎噶，求 like 求關注啊喂！你放心啦，我好快就會搵到噶啦，因為我心裏面已經有適當嘅人選。於是第2日，你去活動室先啦。佢咁叫到啦，冇辦法啦，就係咁，我去咗活動室。你喺度睇緊咩啊？好好睇噶。好唔好睇？關你鬼事咩？好特別。係咩？邊部分啊？全部。你好中意睇書噶？你咪喺度阻住我哋大蒙神啦！幾啦？係啊，講你都唔識噶啦。我可唔可以走先啊？真係唔好意思啊，遲咗咁多添，因為要捉佢，所以嘥咗唔少時間。佢捉翻嚟嘅係一個少女，而且仲係個靚到揼一聲嘅少女。你做乜嘢啊？呢度係邊度嚟噶？你究竟點解要帶我嚟呢度啊？你無端端點解要鎖喺度門啊？你想點啊？即係同我收聲。等我嚟介紹啦，佢叫做招比萊實酒樓。介紹完噶啦。你喺邊度夾佢翻嚟噶？我邊度有夾佢喎？我逼佢跟我行啫嘛。咁樣有分別咩？我見到佢喺2年級嘅課室發吽哣，咪捉佢翻嚟啦。我喺學校放緊 break 嘅時候，兜勻晒成間學校每個地方幾次，點知每次都見到佢，所以咪認得佢啦。仲以為你放 break 嗰陣唔喺課室去做咩添，原來做埋啲咁嘅嘢。哦，係咁即係話佢係2年級生嚟嘅。係咁又點樣啊？都係冇嘢啦。佢叫招比萊師姐啊，嗬？點解你係都要搵佢翻嚟啫？你睇清楚佢個樣先啦。佢個樣係咪生得好卡哇伊咧？呢句簡直係金魚佬先講嘅說話。我
我諗過噶啦，我覺得我哋需要一個外表好萌嘅人喺度。萌咁樣啊？萌啊，妹啊，即係所謂吸引人嘅元素啊！因為基本上大部分會有奇怪事出現嘅故事裏面呢，都一定會有個樣生得好萌嘅蘿莉角色喺度噶。唔單止呢一點添啊！我真係越嚟越嬲啊！唔單止佢兩頭阿姨，而且仲勁過我咁多添啊！你係咪傻噶？佢真係好勁好有料噶，唔係講笑噶，你自己親身體驗下。唔使預我啦，講翻正題先啦。你唔係因為招比萊師姐佢個樣生得好萌，好似蘿莉兼且有巨乳呢啲咁嘅原因，所以就捉佢翻嚟呢度啊嘛？我係噶。佢白目白爛定白痴啊？我覺得我哋需要一個好似佢咁嘅吉祥物角色啊！係啦，19樓，你有冇參加其他學會嘅活動啊？我參加咗書法部。係咁即刻退出啦，因為會妨礙我哋個會嘅活動嘅。各位觀眾，記得 follow 我個頻道，否則第日你俾春日捉到，我都救你唔到啊！係啊，咁我明白啦。喂，你又明啲咩啊？我退出書法部，加入你哋呢度啦。不過我唔係好清楚你哋文藝部係要做啲咩噶。我哋個會唔係文藝部啊。吓？呢一間活動室只係我哋暫時借嚟用噶咋，而你而家諗住加入嘅其實係呢個涼宮春日啱啱創立出嚟，連活動內容同埋名都仲未知道嘅同好會嚟。而家坐喺窗邊睇緊書嘅女仔，先至係文藝部嘅會員嚟嘅。哦，放心啦，個名我啱啱已經諗好咗啦。講嚟聽下。而家係我做嘅現場報道，我哋呢個新成立嘅學會個名，呢一刻就要決定啦。係 SOS 團。令世界變得更熱鬧嘅涼宮春日團，簡稱 SOS 團。笑啦，大家即管笑啦。個名本來應該係叫做令世界變得更熱鬧嘅涼宮春日同好會先啱噶嘛。不過而家就連同好會嘅要求都未達到，亦都唔清楚呢個團體到底要做啲乜嘢。係咁叫團唔係仲好咩？喂，預埋我得唔得啊？門口點解會有隻河馬喺度？喺我哋學校成日都會見到呢隻河馬噶。佢哋好似聽唔明我講乜添。係噃，我唔記得咗佢哋係日本人添。你哋應該識睇漢字噶嘛？加埋隻河馬就夠5個啦。SOS 團成員組成，多咗個未知生物樣本。就係因為春日呢句不知所謂嘅說話，我哋嘅學會名就咁樣決定咗啦。而家係4個人同一隻河馬組成嘅 SOS 團，你中意點就點啦。唉，嗰日我哋走咗之後，河馬同有希唔知喺活動室留咗幾耐。大家想唔想知道嗰日我同長門大萌神到底發生咗咩事？時間喺嗰一刻停咗，空氣都凝固晒。佢望住我，用機械但溫柔嘅語氣講咗一句。想知佢講乜？你哋喺下邊評論區估下先。記得 like 同 follow 我嘅 channel。想睇完整版就見，快啲喺下邊留言或者私信我啦。